離開咗 Calumet 公園之後呢，我哋就嚟到呢一條叫做 Knez Mikhailova 嘅大街啦。呢一條 Knez Mikhailova 大街係貝爾格萊德最重要嘅行人步行街同埋購物大道，全長大概1公里，歷史可以追溯到2000年前。1987年全面改為行人專區之後呢，就更加發展成為文化以及商業中心，匯集咗學術機構、藝廊、咖啡館同埋國際品牌，係貝爾格萊德最具代表性嘅城市門面以及市民嘅匯合地。貝爾格萊德里程碑 Belgrade Milestone 係一座小型青銅金字塔，建於1955年，標示住城市嘅地理坐標，被視為貝爾格萊德嘅中心點。上次喺北馬其頓首都 Skopje 嗰間北京飯店又係冇開門，今日喺塞爾維亞首都貝爾格萊德嘅北京飯店又係冇開門。德里伊斯卡飲水噴泉 Delitska Drinking Fountain 係貝爾格萊德最具代表性嘅公共飲水噴泉之一。佢個名源自鄂圖曼時期，因為當時土耳其嘅騎兵 Delia 駐紮喺呢度而得名。據信噴泉最早建於1843年，經歷咗多次嘅拆除以及重建，並且曾經因為城市嘅發展而消失，直到1987年隨住步行街改造重建，先至成為今日所見嘅樣貌。特拉齊耶噴泉建於1860年，以浪漫主義風格建造。而後邊嘅呢就係著名嘅莫斯科酒店，喺1908年開幕，象徵俄羅斯帝國對塞爾維亞經濟嘅重要投資，係塞爾維亞最具代表性嘅老牌4星酒店。舊皇宮 Stary Dvor 係今日貝爾格萊德嘅市政廳，亦都係城市權力以及歷史嘅象徵。皇宮建於1882至1884年間，屬於19世紀學院派風格，曾經係2個王朝嘅皇室居所。佢喺1961年起改為市政府用途，外觀莊嚴典雅，內部原本設有舞廳、宴會廳以及皇室禮拜堂，見證咗塞爾維亞由王國走去現代國家嘅重要歷程。塞爾維亞國會大廈 House of the National Assembly 對住新皇宮同舊皇宮，建築始建於1907年，經歷巴爾幹戰爭、第一次世界大戰以及政權更迭，到1936年先至落成。佢原本係塞爾維亞王國嘅國會，後來分別成為南斯拉夫、塞爾維亞與黑山等政權嘅國會所在地。由2006年開始就專屬係塞爾維亞國民議會使用。大廈採用新巴洛克風格。佢嘅正面有 Pericles、Athena 等古典人物嘅浮雕，象徵民主以及法治，集政治、藝術以及歷史價值於一身，係塞爾維亞國家權力嘅象徵之一。聖馬可教堂 St. Mark's Church 喺塞爾維亞國會隔離，係貝爾格萊德最重要嘅塞爾維亞正教會建築之一。呢度本來有另一座修建於1835年嘅教堂，
但係因為喺第一次世界大戰期間被奧地利軍隊破壞，以及教堂嘅重要性日益增加，教堂喺1931至1940年間重建，採用塞爾維亞拜占庭復興風格，以中世紀科索沃嘅 Gračanica Monastery 做藍本，規模宏大，曾經係全國最大嘅教堂。教堂嘅外觀以雙色石材構成，莊嚴厚重，內部可以容納2000名信眾，並且安放中世紀短暫建立塞爾維亞帝國嘅斯特凡道上皇帝嘅石棺。教堂中央嘅聖像屏喺1992年完成，整體以大理石製作，而喺上邊嘅聖像呢，就喺1996至1998年間以馬賽克嘅形式完成。好啦，拍咗落去之後會唔會變先？都仲係300喎。嗱，有一個拍咗落去啦，有一個拍咗落去啦。但係個 number 冇變過喎，係咪要入咗標先至會？係冇理由啊！唔知啦。學生文化中心喺1971年成立，設於前軍官俱樂部嘅建築裏邊，被視為1968年學生運動之後，南斯拉夫政府對年輕世代喺文化同埋思想空間上面嘅一種讓步。自成立以嚟，文化中心長期推動前衛藝術、音樂、戲劇以及思想交流，成為貝爾格萊德學生以及藝術家重要嘅創作以及公共討論平台。Slavia Square 係貝爾格萊德最重要嘅交通以及商業樞紐之一。19世紀嗰陣時，呢度係城郊嘅大水塘，後來填土整平，開發土地而逐步成型。喺2016至2018年改造之後，廣場嘅中間設置咗大型嘅音樂噴泉，成為當地嘅新地標。聖薩亞教堂 Church of St. Sava 係塞爾維亞最大，亦都係全球規模名列前茅嘅東正教教堂。佢最醒目嘅特徵係以伊斯坦堡聖索菲亞大教堂為藍本嘅宏偉外觀以及巨大圓頂，成為城市天際線最具辨識度嘅地標。興建教堂嘅呢個地方更加帶有強烈嘅象徵。1594至1595年塞爾維亞民族起義之後，鄂圖曼帝國將聖薩亞嘅遺骨運到呢度焚燒，教堂因此被視為民族嘅記憶以及信仰嘅紀念點。呢座教堂原本規劃做主教座堂嘅，但係工程因為戰爭以及政治多次中斷。1935年奠基之後，第二次世界大戰以及戰後嘅共產政權一度令教堂停建，直到1984年先至獲准復工，2004年先至完工。教堂嘅外牆以白色大理石覆蓋，平面呈希臘十字形，可以容納大概1萬名信眾。近年內部嘅金色馬賽克逐步完成，並且喺2021年連同周邊嘅廣場被列為國家保護嘅文化歷史紀念區。喺巴爾幹半島其實係一個好共通嘅現象，就係好多清真寺同埋教堂都係最近幾十年先起嘅。個原因係東歐喺共產管治時期，大部分嘅政權都反對宗教，佢哋甚至乎會將境內嘅宗教建築全部拆晒，唔俾啲人民有宗教信仰。
所以咧，東歐好多嘅宗教建築啊、清真寺啊、教堂啊，都係最近呢20-30年先至重新再起過嘅。我哋就啱啱就去咗呢個特斯拉Tesla 嗰個博物館，咁原本都驚冇飛賣嘅，不過好彩咧，今晚最後一場即係最後一團8點鐘嗰個場咧都仲有飛，咁我哋就買咗8點鐘嘅飛，咁我哋而家咧就揾嘢食先，食完飯先至再去參觀呢個Tesla 嘅 museum。尼古拉特斯拉博物館 Nikola Tesla Museum 係為咗紀念被譽為交流電之父嘅傳奇科學家尼古拉特斯拉而設嘅博物館，展示佢一生重要嘅發明以及研究成果，同時亦都安置佢嘅骨灰，兼具科學、歷史以及紀念意義。特斯拉係塞爾維亞裔美國科學家，奠定咗現代交流電系統，令到電力能夠長距離、安全咁輸送，徹底改變咗人類生活。當時南斯拉夫視佢為民族科學象徵，所以佢晚年喺紐約逝世之後，佢嘅遺產同埋骨灰喺家族同埋南斯拉夫政府推動之下回歸塞爾維亞，並且喺貝爾格萊德建立博物館紀念。You can take a video of this experiment if you want, but if you do, please turn off your flash.